快閃沖繩不自駕行程 Day 2，今日非常之興奮，我哋搭個半鐘巴士去浮潛。呢間浮潛咧非常之抵，人均只係需要300蚊港幣啫。Like 同埋喺下面留言，我會 DM 你今日嘅行程，包括呢一個浮潛 package 嘅預約令。今日非常之抵，我哋係1對2包辦。出發之前咧，教練會有一啲基本浮潛嘅 briefing 俾大家噶。上完堂之後咧就搭船出海啦。如果你會暈船浪嘅話，記得拍暈浪丸啊。呢個 package 全程係包咗 GoPro 嘅拍攝照片嘅。如果想要 video 嘅話咧，加多3000yen就可以有啦。可惜今日天氣唔係咁好，浪比較大，去唔到原本去嘅青之洞窟。教練就帶咗我哋去一個睇魚同埋睇珊瑚嘅點浮潛，仲見到Nemo添啊！6月咧係沖繩嘅雨季，啲水咧都比較凍噶，而且咧能見度都比較低少少，但係都係好清嘅。成個體驗咧浮潛大約係40分鐘，感覺好自由同埋好爽，非常推介大家嚟感受一下。浮潛完之後咧又凍又肚餓，俾我哋揾到一間附近好出名嘅沖繩麵啊！我哋嗌咗一個豬軟骨嘅沖繩麵同埋一個豬手麵，豬軟骨同埋豬手咧腍到係一咬啲骨就已經跌落嚟啦，而且咧係好入味噶。沖繩麵嘅麵條咧都非常之彈牙。食完之後咧，我哋搭翻1個鐘巴士嚟到港村外人住宅，呢度咧係一個活化景點嚟噶，將美軍以前嘅住宿咧活化成一啲餐廳。嚟到呢一間沖繩好出名嘅水果撻 cafe， 可能時間都比較晏啦，我哋係包場噶。水果撻咧都只係整翻菠蘿同埋土味啫。沖繩嘅菠蘿咧非常之甜。食飽咧搭10分鐘的士去 Parko City 行街，不過係乜都買唔到噶。行完街咧，我哋翻國際通呢一間好出名嘅串燒店食飯。我哋9點去到咧都要等到9點半先有位啊。串燒咧都係即叫即燒嘅，所以都要等一段時間。所以又係時候飲 lemon sour 啦。首先我哋嗌咗一個煎餃子，都煎得幾燶下。不過每隻餃子咧都好大粒好飽滿，而且入邊係有啲肉汁會爆出嚟噶。我最欣賞係呢個燒飯團啊。其實佢只係一個燒過嘅飯團，入邊係冇餡噶，但係佢燒到咧好脆好香口。串燒比較推介阿古豬嘅串燒，肉質好腍，而且豬油係好香噶。雞軟骨同埋雞髀肉咧就燒得比較乾身一啲啦，雞肝都係唔錯噶，比較 juicy。千祈唔好嗌牛串，鞋到黐線啊！嚟到沖繩咧都要試下呢啲地道嘅苦瓜炒蛋嘅，中意食苦瓜嘅話就會好中意啦。食飽之後指定動作就係 Family Mart 買甜品，今次揀咗呢個 Tiramisu 嘅面咧係鋪滿朱古力粉，裏面咧係比較多 cream 嘅，中間有一層蛋糕。蛋糕咧索滿咗嗰啲酒同埋咖啡嘅香味，都幾唔錯。不過咧就略甜咗少少。中意今日行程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hare。喺下面留言我會 DM 你今日嘅行程 Google Map Location Checkpoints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